食 buffet 竟然仲有得睇星級大廚嘅才藝表演啊！教你點樣用李錦記法式龍蝦醬，等你喺屋企都可以煮到咁鮮味嘅菜式啊！再個焦糖汁。有3場美男廚房嘅環節，生日記得帶女朋友嚟試呢個火焰雪山蛋糕，入面係包咗雪糕嘅，包保佢滿意你嘅安排。麵包係超多蟹膏，龍蝦同埋蟹腳都幾有鮮味，呢個係回本之選啊！勁誇張，有三文魚腩啊，同埋赤貝都超新鮮啊！仲有片皮鵝啊，唔係片皮鴨咁簡單啊！哇，你睇下幾正，仲有鴨肝同埋脆脆咬落去仲有即嗌即燒嘅爐端燒嘅串燒啊！你睇幾新鮮，中意嗌邊串就邊串啊！唔敢食生嘅生蠔有熟嘅炸生蠔啦，仲有螺片啦。有啲嘢一定要趁早食啦，呢一個芝士蘑菇焗蟹蓋一定係啊！燒肉眼扒燒得超腍啦〜本身都唔覺李錦記黑椒醬咁好味啊，夾埋呢一個肉眼扒簡直係絕配啊！呢隻黑椒汁再攞嚟炒龍蝦鉗一樣咁入味啊！豬肋骨用李錦記燒烤醬煮好 juicy 啊！超好味嘅龍蝦沙律都係用李錦記嘅蛋黃醬整啊！仲有大量嘅花膠同埋蝦都係任食啊！其實食到甜品嗰刻已經好飽，但係佢窩夫係即時整啦，愛翠來源啦，整完之後仲要熱辣辣，實在太正，都忍唔住食多咗件啊！再加埋個哈根達斯雪糕，哇哦！